大家好啊，雲在嘢啊！今日我帶大家山長水遠上到呢度做咩呢？我咁辛苦孭個雙塊，究竟係要俾大家睇啲咩呢？冇錯，我就係要為我嘅呢架電單車裝翻個尾箱。咁將我後邊嘅貨箱架啲嘢拆晒先啦。咁我之前咧就用個貨架咧，跟住加呢啲咁嘅網咧，係網住我啲嘢啦，頭盔啊、雨冚啊，諸如此類咁樣啦。咁咧其實就唔方便嘅，你次次都要拆嚟拆去。咁最方便咧就梗係裝翻個尾箱啦。咁其實佢個貨架都幾好用啊！你睇下，我車個貨架幾大，都可以綁好多貨喺度。好啦。開箱，我唔知佢有冇包工具俾我去裝呢個箱，如果有就最好啦，唔係我要翻嚟攞。噔噔噔噔 ，some surprise！ 哇，勁大嚿咯！鎖匙啊，大佬！點開啊呢度？咁你都要俾我開咗個箱先得㗎。OK， 開到啦，終於！哇！鎖匙啊，擺埋一邊先。跟住呢個多咗個墊啦，可以俾後座嘅乘客更加舒服。正，呢個貨架，哇，送咗多條繩俾我喎。喂，真係冇工具箱喎，真係冇工具喎。哇！冇帶工具箱，你睇下，終於攞翻啲工具。首先咧，我哋要拆咗咧上手車主咧，佢裝咗個鈎喺度啊，呢個買送鈎，應該會阻住我裝呢個尾箱。咁咪拆咗佢先啦要。OK， 搞掂。上手嘅鈎已經拆咗出嚟，跟住我裝個底板先。工具都齊啦，睇下說明書先。說明書話係咁嘅，你識唔識睇？聽唔聽得明啊你？攞晒啲嘢出嚟先啦。行李架啲螺絲係冇螺絲頭嘅喂，我玩嘅冇螺絲頭嘅。咩叫輔助？行李架安裝開窿輔助，貨架同埋個靠背啲螺絲裝晒喺度。OK， 首先點樣？佢冇俾窿我哋喎個貨架。個貨架要自己開窿。哇！要度翻啱位先。哇，好緊要啊！
而家我度緊個位咧，你一定要度到即係個載貨箱個背椅咧喺呢度上邊啊嘛，所以要度啱位咧，佢下邊嗰塊板咧，你一定要放啱位。如果唔係咧，要重新搞過嗰塊。我搞咗而家差唔多1個鐘啦，未搞掂。我係搞咗成2個鐘，5點幾，而家7點半，重裝咗一次，先揾啱個窿，到尾聲啦而家，收翻緊個尾箱，咁就搞掂。覺得我今日嘅勞力應該唔止300蚊。佢話有個尾箱方面好多嘢。哇！幾經辛苦，尋日漏夜終於將個尾箱砌好咗，就話我背後呢個樣。哇！同未裝之前真係爭少少。同未裝之前呢，真係有啲分別喎。我似巡航車多啲咯，加咗呢個尾箱，特別多咗個靠背之後。幾經辛苦咧，終於整咗個尾箱啦。我後邊呢個，咁但係咧，佢仲有個行李架咧，你一定咧係要攞個鑽咧開翻4個窿咧，先可以冚翻個行李架。咁咧今日咧趁好天氣咧，咁啊整翻4個窿，整翻個行李架先。我首先咧要喺呢4個窿咧上咗啲佢原廠配俾我嗰啲咧螺絲咧扭咗入去，跟住度咗4個位嘅窿先。我玩嘅冇螺絲頭嘅。咩叫輔助？行李架安裝開窿輔助，跟住再喺呢4個窿嘅位度轉翻個窿，再用第2隻螺絲。佢原廠唔係原廠嘅，即係跟個箱送嗰啲咧，咁樣喺下邊咧收翻上，喺個箱入邊咁樣收翻上，咁就 OK。咁啊，而家要對翻啲窿先。哇！轉完4個窿就2萬啦，跟住就淨係攞呢個扭翻上去得啦。攞呢個小扳手扭翻4粒螺絲，咁啊完成啦。哇！搞咗咁耐，終於搞掂啦！但係咧，拉屎嗰粒螺絲咧，
唔係好對位。我要轉多半個窿喺隔離咧，先上得實。同埋我發覺轉完之後咧，個箱好似有啲硬硬地嘅，唔係好實淨。唔知上面落唔落到貨咧？其實就算加完個貨架之後，靚就靚嘅，不過。